Mars 大灣區喺深圳實現蟹黃自由同埋小龍蝦自由係一種咩感覺呢？咁今日我哋嚟到華僑城啦，去探訪一間好多明星都打卡過嘅寶藏店鋪喎。咁佢啲小龍蝦係咪真係咁正先？跟住我哋一齊去睇睇啦！嚟試下呢個瀨尿蝦，就我咁樣剝開佢嘅感覺咧，我知道佢嘅肉真係非常之新鮮嘅。佢新鮮嗰陣咧，我係見到佢後邊嗰個背脊度咧好多膏嘅，佢有膏嘅好多膏啊！呢條，哇！佢啲膏好多啊！我以為我咬落去係啲肉，其實係啲膏嚟嘅。我再攞啲肉試下。非常之 Q 彈同埋緊實嘅，特別係佢陣味啦。啱先咧，老闆人都講到啦，佢呢個食材咧係由佢自己親自去選擇噶啦。咁然之後調味咧係由佢老公去親自咁樣去揸鑊，然之後去炒嘅。我覺得咧呢隻蝦更多咧係有一種愛的味道。哇！呢個小龍蝦嘅份量好大啊！咁我今日揀嘅呢個係麻辣口味嘅。咁對於我自己嚟講咧，係一個挑戰。點解咧？我平時咧基本上唔食辣㗎啦，就算係食小龍蝦咧，基本上都係淨係點蒜香嘅啫。睇下我呢個廣東胃真係咪可以接受到呢個麻辣啦？一入口就係好重嘅花椒嘅味道，有少少麻麻地。咁辣度咧，我覺得可以去到3粒星啦，已經係。特別係你嚼下咧，嗰陣辣嘅味道就上嚟啦。值得一提嘅係咧，佢呢度嘅小龍蝦好大隻，即係比起咧我哋平時我叫外賣啦，叫得比較多啲嘅。佢啲小龍蝦會好細隻㗎咋，但係我幾犀利，佢入邊嘅蝦頭入邊啲膏啊好多啊！呢個係一個好貼心嘅服務，就係可以叫店員啦幫手我哋剝嘅。咁我今日就揾，見到有位小朋友喎，佢好積極，佢一直都好想幫我剝殼啦，咁我叫佢過嚟幫我剝一剝殼啦。我剝有一點點慢。沒關係，沒關係，慢工出細活嘛。咁小朋友依家放暑假啦，就
佢好積極㗎，佢好積極咁樣幫阿媽咪啦，去喺餐廳入邊做嘢啦，成個老闆仔咁嘅樣啦，已經係。下一個咧就係啱先老闆娘有提到嘅一個好珍貴咧，一年係得6、7、8、9呢3個月份先會產出嘅，佢係屬於青蟹中嘅極品，即係呢個品種叫青蟹，只不過佢個名叫做頭手黃油蟹。咁點食佢咧？佢隔離咧已經係俾咗個羹嘅，所以咧我哋首先就畢咗佢入邊啲蟹。哇，好濃郁啊，好香啊，甜㗎。我哋啱開始咧係請啲朋友食啊，佢哋話好食喎，你哋應該去開鋪啊，請咗好多班朋友食都話好食，咁我哋當時就想試下啦，可以嘅話我哋就去開鋪啊嘛。咁我哋上次做咗9日嘅外賣，到咗16年嘅5月份。我又同我老公商量話嚟做私房外賣，做咗2年幾3年嘅時間，我哋就喺白石洲開咗第一間鋪頭啦。開到鋪頭之後呢，我哋啲生意都係麻麻地，即係唔會好多人，因為人哋唔知我哋間鋪啊嘛。後尾我哋因為白石洲舊舉拆遷，我哋就揾到華僑城呢度嚟啦。好似我哋啲澳洲小青龍啊、瀨尿蝦啊、膏蟹啊，都係我自己採購翻嚟嘅。食材呢，我把控得好好。咁我哋仲有提供剝蝦嘅服務，因為海鮮呢，你難免有啲蝦啲肉唔夠肥，因為嗰啲係野生嘅，唔係養殖嗰啲，可以保證每隻蝦呢，蟹啊都係好肥嘅。咁幫人哋剝蝦呢，唔夠肥啊，咁就同啲客講話，呢隻唔得，我幫你補翻隻俾你。口味呢啲呢，就全部都係我老公做嘅，因為嗰時我哋喺白石洲搬過嚟之後呢，有啲熟客就問我，喂，佢話你哋搬到咁大嘅鋪，會唔會換廚師啊？會唔會換人啊？我話老公不換，味道不變，因為我哋係保證呢個品質啊嘛。咁我呢啲口味呢，全部都係我老公調嘅。花膠啊、鮑魚啊、XO 醬啊，係我哥哥自己做嘅。甜品嗰個手打檸檬茶呢啲就我細佬做嘅。呢個水煮雪花牛肉呢，就係我細妹做嘅。希望每樣都係拿手菜，給大家嘗到很好吃的。因為我哋最開始呢，就係做外賣嘅，我哋送過四川啊、成都啊、上海啊、北京、廈門。有時啲食客想食嘅話呢，都 call 車叫我哋送到廣州、送到公門、佛山。因為啲客食咗之後呢，哇覺得好食喎，咁話三妹你幫我送個外賣過去俾我朋友。咁我喺呢度做呢，覺得好開心，大家將啲我哋嘅美食分享出去呢，分享到俾佢哋嘅朋友啊、屋企人啊，俾佢哋食。我覺得喺呢度做呢件事呢，我覺得好幸福，好值得咯。今日呢間3妹小龍蝦咧，用佢非常之新鮮嘅食材同埋充滿愛嘅味道，呢種烹飪嘅手法啦，真係征服咗我個胃啊！好啦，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記得關注我哋 Over Us 大灣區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